歡迎大家嚟到利物浦古董大會啊！咁啊，今 Hello，集咧，喂，首先今集我哋錄緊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哇，出邊呢個江湖烽煙四起啊！咁就係最新消息就係蘇比文迪傳聞佢就後悔啦，就話想1月嘅時候即係領翻利物浦啦，希望利物浦兜翻佢。但係咁快？轉個頭都冇耐，係啦，即係但屁股都未坐穩呢個消息，開心都未完。轉個頭冇耐咧，就係再新啲嘅消息啦。再新啲嘅消息咧，就係話冇咁嘅事，佢冇後悔，即係呢一年至少呢一年都會繼續踢呢個蘇斯達啊，下年就下年嘅事啦。咁就所以好啦，想睇你兩位有啲咩睇法啦？對於呢位嚇，即係有少少麻 Q 煩嘅。我講先啦，我對呢啲轉會嘅消息咧已經學識咗免疫㗎啦，就係轉會窗關閉咗之後咧，好多嘢都係追流量嘅嘢嚟㗎，而咧我就會揀啲令自己開心嘅嘢去信咯。但係咧，就算我而家信蘇比雲迪後悔啦、上嚟啦，咁都要真係等到1月㗎嘛。咁所以咧，真正成事咧，我哋都係等1月啦，冇喺呢啲轉會窗閂咗之後咧，再太多嘅感情投放，呢個係我嘅立場。嗱，首先我覺得咧，喂，會唔會太快吹呢啲咁嘅風啊？即係我當你 agent 又好，或者可能喂9月啫喎，其實你開波，我當你1個月到啊。個 timing 好似即係早又唔係，遲又唔係咁樣。雖然我唔知邊度無啦啦放啲咁嘅風啦，但係佢澄清亦都好合理啊，係咪先？啱開季冇幾耐，佢又被即係就算而家反面揚晒出嚟，其實佢都仲有成幾個月要留喺度嘅喎，係嘛？好似我唔會信住咯，即係唔會信啦。成事先啦，即係你始終個暑假都搞到咁樣嘅時候，呢啲聽下咯。聽日唔記得咗㗎啦。好咁啊，花生就吃完啦。咁咧，我哋都好理性啊，即係保持住我哋理性務實嘅作風啊，係咪？冇錯咁我哋好啦，理性務實咁就都要嗨下嘅，嗨下。首先，所以我哋先揀近距離啲嘅嗰場波講先，就係啱啱歐聯嗰晚。咁啊，老實講，一開波嘅時候就嗨唔到嘅，就係一開波嘅時候就心諗，哇，搞咩啊？有你又係咁啊，又嚟，即係一輸開就有條路。咁啊，一開波咁啊，左閘啊，森美卡斯替補呢位替補咁啊，飆波失敗，都甩咗啦，係啊，又咁啱得咁巧啊，雲迪克又飆埋，又飆埋，係係啊，咁結果咧嗰條左路咧空到咧，哇，太空咁樣啦，真係直頭係好耐未見過利物浦會有咁樣嘅一個防守啊！咁結果好輕鬆咁啊，輸咗一球啦。哇！咁但係之後啊，好笑，即係對於我哋嚟講都幾好笑啦，真係控制大局都幾超出想像。畢竟都作客 AC 米蘭，咁 AC 米蘭今季意甲其實而家好似係排緊第二嘅，如果冇記錯。上年係第二，係啦。係啦，即係喂，即係點解咧？即係好似大家我哋之後睇翻，譬如曼城對國米，即係國米就上年意甲嘅冠軍啦。咁都有得抽下㗎，個 feel 都唔似係即係完全好強弱懸殊啊！咁最後甚至乎係俾對方摸和咗添啦。咁但係我哋好似直頭真係控制住全個戰局喎，係我哋進步咗啊，定係即係意甲或者 AC 米蘭好似係比我哋想象中差勁咗咧？其實我覺得咧我覺得 AC 米蘭係比想象中差嘅，唔係都唔係比想象中，符合我哋上一集嘅預期。係啦，即係差唔多啦，因為其實有換血啦，跟住其實始終意甲近年嘅水平啦，其實真係國米會好啲啦。祖記就喺歐戰上邊都即係都 OK 啦，即係表現翻應有嘅水平啦。但係如果你整體個聯賽嚟計咧，其實我覺得水準係已經唔係我哋90年代沙池嗰個，即係上集講嗰個過去咗㗎啦，已經係。咁你其實而家 AC 米蘭開季到而家，其實佢排第10啫嘛。咁你當計排名、聯賽排名或者可能點樣睇法，其實又覺得都合理嘅喎。咁你偶然嗰下3分鐘輸個標波係雙重犯錯之下，嗱，假設其實如果雲迪克第2下唔湧上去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唔會發生呢件事嘅，應該係可以照你係安全過渡嗰個攻勢嘅。咁仲要加埋，我覺得 AC 個龍門啦係有啲財星 feel 嘅，即係嗰兩個死球。嗱，我唔係守門員日常嚇，其實可以問下守門員日常一集。
佢點睇嗰兩個死球喺個六碼區範圍裏邊係完全做唔到嘢嘅喎，係咁。當然啦，即係佢呢場波利物浦係佢控制個戰局，或者可能係點樣打法，我留翻俾阿 Harvey 去俾少少可能啊，原來可能有啲微調啊，因為我見麥卡利士打前咗，多咗好多向前入心嘅，即係去啲禁區啊、幫波啊呢啲位，可能一 Harvey 一陣間補充少少。但係我覺得個觀感或者可能對於個比賽嘅預期我覺得合理喎，都係預期之中咯。其實正如上一集定係前幾集都有講，啱啱抽籤完咗之後嗰集講，就係AC 米蘭除咗係人腳過度，最緊要係個領隊仲係適應緊。其實佢哋真係啱啱所講，Julian 第10位啊嘛，咁第10位就係因為佢哋頭兩場定頭3場打得好差，啱啱對我哋之前咧就贏一場4-0衝一衝氣嘅米蘭，但係咧阿方辛加仍然係交唔到嗰個叫做米蘭唔好講球迷啦，名宿佢哋咧，其實阿馬甸尼喺賽後係即時咧就接受訪問，就係話而家嘅米蘭係需要更多嘅投資嘅，係啦，即係佢哋係一個咁嘅狀態，所以咧我哋係表現得好，所以咧就攞到呢場比賽嘅。啱啱 Julian 有提到就係話麥卡利士打前啦，同埋我特別想提就係睇波即場嘅時候咧，好多人都仍然對蘇布斯禮係好個要求係特別高喎。而家近呢2場，尤其係過咗森林嗰場之後啦，咁但係其實蘇布斯禮嗰個 coverage 咧仍然係好巨大嘅，而係做咗好多 dirty work 嘅。咁而佢嘅 dirty work 咧係 apply 喺呢一隊米蘭度咧就係好 work 嘅，係啦。咁所以咧應該我記得我見到 agenda 度已經特登寫咗家譜，家譜就一定要讚啦。但係咧蘇布斯係都仍然做到嗰種 dirty work 嘅無名英雄或者叫綠葉啊。我呢個想 highlight 翻，希望佢咧就係史諾有點名㗎嘛。想佢多啲起腳，多啲入波，多啲助攻咧，咁啲人咧就會覺得佢呢個10號位稱職啦。其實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鼓勵嚟嘅，希望佢又交到return，又繼續做到呢一個 dirty work。咁交俾你哋去讚家寶啦。喂，我點解會刻意 emphasize 家寶？咁最主要個原因就係因為嗱，我覺得先睇下佢個排陣，其實喺我預期中咧，我覺得係再少變動咗嘅。即係尤其是輸咗森林嗰場之後，你大條道理可以即係變多啲人啦，咁又可以休養生息啦。咁點知咧，其實佢係換咗2個正選啫。咁嗱，羅伯臣換呢個森美卡斯，即係森美卡斯換羅伯臣啦嚇。咁呢個可以交俾你哋之後傾啦。但係家寶即係代咗戴亞斯嗰個位咧，就變咗就即係一個亮點嚟嘅嚇。咁結果佢。哇！喺直頭好多人，我見賽後大讚就係話：咦，即係上季好似完全未踢過咁樣嘅表現喎嚇。咁就首先第一樣嘢當然就係以踢翻左邊啦嚇，即係荷蘭國家隊個位置啦。第二樣嘢就係唔係個人都唔同咗咧，個氣場嚇。即係我記得上年咧，因為我記得上年入場我睇過一場就係呢個作客奧脱福嗰場足總杯咧。咁佢係有份落場嘅，咁咧都幾垂頭喪氣嘅，唔知點解嘅，即係個 feel 係唔精神嘅但係今次就係隔住個芒都感覺到佢，咦對眼都唔同嘅喎即係好似有啲火喺度嘅喎，咁所以即係好想即係專登要品提一下呢位球員啦。我上年我記得就係佢俾人哋鬧得最金嗰段時間，我其實係去對佢好同情嘅，即係我嘅評語就係喂。一個咁好嘅人即係俾人搓完咁扁，度度都肯塞窿，咁搞唔到最佳成績、最佳水平，結果就孭晒鑊，咁好似好唔公平喎即係如果你俾佢即係踢死一個佢最擅長嘅位置，咁可能踢得唔好，你先至鬧都合理啲啊。咁好啦，所以今年我對佢有無限嘅寄望㗎即係真係踢翻咗啦，唔使再轉嚟轉去啦。咁我甚至乎覺得佢係有機會同戴亞斯爭一席嘅正選位㗎即係佢啲波係大路啲啊！你睇譬如最後嗰球，即係助攻俾蘇寶嗰球推落去一嘢爆落去之後出翻一個靚波，咁呢啲戴亞斯都可能有，但係
亦都可能冇，係咪？即係佢亦都可能會再刁鑽啲嘅。咁但係家寶某程度上我都係易夾啲咯。嗯。你話如果講最大分別就係戴亞斯可能明刀明槍咁過去啦，但係家寶係明顯一個小碎步扮吸入中間嚟搣開嗰個帕夫洛嘅啦，係啦。阿帕夫洛咧其實我都幾睇好佢，但係呢一場就見到佢個速度上嘅缺陷，咁啊最後就知道點解唔買佢啦。雖然係紅牛嘅產品啦，咁但係正正就係家寶連因為之前咧，我有睇佢 PSV 嘅表現嘅，亦都睇翻晒佢啲精華啦。佢左翼成日都加到 return 咧，係成日都會拐翻大位嚟出波。而咧今場越嚟越多嘅就係佢好多加速落底，哇！咁即係代表咗佢無論係發揮佢自己戰術技術特點之外咧，就係佢連個體能都好 fit。可能就係因為季初有足夠休息啦，去到國家隊又有一定嘅信心啦，係啦。咁我亦都見到史諾有講對森林其實佢係有諗過用家寶嚟打正選，不過就係國際賽佢打足咗2場嘅叫比賽啦，所以最後都係用翻戴亞斯先。咁後備出嚟就唔係咁好啦。而今次對米蘭我會形容為就係個空位係相對地鬆啊，同埋多。所以咧，受咗個咁辛苦嘅星期6之後咧，呢隊利物浦係感受到一種相對地鬆嘅空間咧，就越打越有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心態上嘅轉變嚟。可能頭先阿方傑講到嗰個家寶嗰個精神面貌啊，咁其實最大個分別就一定係個位置上啦。咁其實上年要佢做費明路嗰個替補啊，即係嗰個代班咧。都幾暴露晒佢嘅缺點㗎，即係例如佢要控波轉身啊，或者可能做第一腳嘅 first touch 啊，其實真係曳嘅，即係好老實，即係控甩腳啊，或者可能唔係即時做到佢個嗰個反應效果啊，佢要拉翻落中場背住個籠踢，或者可能再做分波，嗱真係表露無遺嘅，所以點解啲人嗰時會鬧？其實真係呢啲缺點會睇到咯，當然佢有啲有救命波嘅，即係佢傷嗰場係對阿仙奴，同埋追和嗰球波咧，基本扭傷咗自己嘅。喂，呢啲其實你係知道佢係有心踢嘅，但係奈何真係個位置上可能係真係適應唔到，適應唔嚟。咁而家最主要就係歐國杯，我覺得係呢一個轉捩點咧，令到佢嗰個信心啊，喂話晒都。荷蘭神射手喎，即係歐洲國家杯神射手，官方係啊，國家杯係啊，官方神射手啱頒咗個獎俾佢啊嘛，個支付寶嗰個獎係啦，咁信心係好緊要嘅。咁你翻到嚟利物浦，喂，原來都係可以打翻嗰個位置嘅喎，即係佢做翻正常嘅嘢。再加埋戴亞斯啦，我覺得係良性競爭嚟嘅。因為戴亞斯又好鬼 fit，佢又覺得自己好 fit，所以佢今場波佢有表演機會咧，其實佢真係做晒俾你睇嘅。有一球波咧係祖達射咗出去網側啊，其實祖達可以 cut 俾佢噶嘛，即係佢會覺得點解你俾我？即係佢有嗰團火啊！我唔覺得佢嗰個反應。上季好似冇呢啲咁樣嘅反應。係啊，咁樣咯，係冇就冇咯咁樣，但係你會見到喂。傳入中間啦，咁即我會覺得，咦，真係唔同咗嗰個 feel 啦。即係上年我會覺得佢係冇火嘅奧力治嘅，奧力治都冇乜火噶啦，佢係再冇長期迷失中啊，上季。係啊，睇眼神你會 feel 到嘅呢啲嘢係。咁我覺得個位置好緊要咯。咁希望我覺得翻聯賽咧，佢未必有一踢嘅，都係會。落翻去後備咧，因為戴亞斯真係叫唞咗，係啦。但係就展望可能喺韋斯咸嗰場波，呢個應該我哋再講嗰個位咯，係啦。咁我覺得家寶係要俾多啲時間去踢波嘅，係。所以就開咗個靚頭啦，歐聯。咁但係今年開歐聯，我哋錄音嘅時候就其實踢咗2晚嘅節目嘅，2晚嘅比賽嘅。咁就我哋即係佢轉咗掣啦，所謂咁。都幾特別啊！就係有好多場大炒嘅場合啊！咁最合理嘅分析，咁當然係因為而家就計分㗎嘛，係同埋最後其實係計得失球啊！如果你要計即係排序，
咁所以以前嘅得失球可能就未必咁重要，但係而家得失球咧就相對重要啲嚇。係咁你見到譬如拜仁嗰啲，哇唔收手嘅喎，真係贏到即係90幾分鐘8-2嘅時候都仲要再入嗰下，真係幾正啊！咁點睇啊？即係改咗制有冇提高咗啲即係吸引力啊？對於呢個歐聯嘅分組，你以前嘅分組賽啦，而家就係呢個即係第一階段啦，你可以話係。吸引力就睇下你用咩角度去睇啦。咁如果你話用呢個投資嘅角度嘅話咧，咁係有吸引力嘅。你會知道佢唔收手啊嘛。咁如果你話用從觀賞嘅話咧，一半一半啦。咁始終即係有時對住啲真係戲碼麻麻地嘅，其實真係會 skip 咗咯。你始終你越嚟越多波打咧，其實真係好流嘅。係啊，真係啊冇乜心機睇，揀嚟睇。我都睇下你用咩睇法，即係用咩角度去睇場波。你哋咧？你哋覺得點啊？我有個第一嘅感受就係、對咗對嘅對手嘅叫做數量多咗啦，咁就多啲新鮮感啦。即係一個分組賽要對8隊唔同嘅波，仲有就係全部都好似一場過咧冇仇報咧，呢種感覺又幾新鮮。即係之前咧，無論係分組賽定係淘汰賽，都仲有主客咁樣嘅一個來回啦。咁我即刻諗起嘅就係呢啲一場過咧，就對於一啲醉心於戰術啊，或者一啲針對性嘅部署嘅教練嚟講咧，佢哋就少咗個 learning 嘅 experience 啊。咁啊變咗咧對波都而家就一埋嚟就賣牙，贏都唔止啊，仲要想就係攞多啲嘅入波咧，就會出現好多大開大合嘅賣牙嘅情況。不過咧又係嗰句啦，又係對球員嘅負擔就越嚟越重啦。呢個係另一個擔心，係啦。呢個就係阿里神都有講到啦，係咪啊？即係佢都真係明刀明槍咁講。喂，其實你哋都冇問過我哋意見嘅。咁，但係老實講，佢係打工仔，其實係冇乜係啦，意見係啦，我都想帶出你話，其實都真係冇乜可能會問你意見嘅。唔係，但係我又覺得嗱，即係樂觀啲去諗啊。作為帶入去球員身份，就係譬如當拜仁咁先算啦。頭嗰幾場，如果場場都咁樣炒人9球8球嘅話，去到尾嗰4場，其實可以揸流灘揸到盡㗎啦，應該已經足夠分數去入呢個即係下一 round 㗎啦。咁所以即係賽事可能係多咗，但係可以換即係 B 隊啊 C 隊嘅機會，亦都可能會多翻嘅。即係樂觀啲咁樣諗啦，未必場場都真係要谷盡晒嘅。如果一開波已經谷咗之後，咁再順帶提一提啦，我哋呢啲好念舊嘅球迷嚟㗎嘛。我琴日係有睇埋連達斯嗰場啊，即係薩爾斯堡嗰場。咁啊好不幸啊，咁啊即係作客輸咗3球啊。咁啊見到阿奇勒啊同埋呢個巴塞迪，咁啊巴塞迪踢得幾好㗎，奇勒就有少少慌失失啊。咁啊希望呢兩位即係利物浦球員啦，一位就即係前啦，一位其實現家都仲係㗎嘛。咁啊，希望佢哋嚟緊嘅歐聯比賽會有啲好嘅表現啦。咁啊，再加埋我哋心愛嘅連達斯，咁啊，希望佢喺歐聯會繼續有好演出啊。咁我哋歐聯嘅一 part 就完啦。咁啊，開心嘅時刻過得特別快啊！一嘢就跳咗去傷感嘅一刻啦。喂，咁啊，雖然話就話傷感，但係咧我心裏邊其實一早已經有心理準備，知道即係首先蜜月期一定會完嘅。另一樣嘢就係史諾係需要時間嘅，你真係冇可能真係長勝咩？但係你喺第4場主場對森林嘅時候斷不特止啦，即係和咗得0-0都其實都難，即係都有少少難受啦，仲要輸鬼埋咧，就點都要即係哭下波桑㗎啦。喂，講真。即係蜜月期我知會完啫，但係唔係呢度完咯，即係唔係呢個對手完咯，仲要喺自己屋企度完喎。呢下係係嬲嘅，係嬲嘅。即係你會覺得我哋上次都有講到話咩樂觀中帶點悲觀，就係驚個國際賽期翻嚟之後會點，期望佢會輪換，結果嗱交學費啦呢次知點搞先？係嗱，即係你完全係即係佢有知道某啲球員係攰嘅，但係佢又覺得
咦佢都 OK 喎，都上到場喎。咁嗱呢一場波就我當佢已經交咗學費，佢知道自己咦賴咗嘢喎呢壇嘢。嗱咁嚟緊開始一週雙賽啦，其實我覺得分別唔太大嘅。咁佢要開始輪換咯喎，嗱等於啱啱AC 米蘭嗰場波，其實你發現原來都係換得好少人嘅啫喎。嗱當然另一個問題就係我發現原來後備嗰班咧，其實真係亦都唔係真係想象中某啲球員啦，唔係真係咁可靠嘅。我自己覺得，森美卡斯真係始終都仲係爭啲嘅。雖然佢有助攻，即係嗰個死球，嗰個球，紐尼斯，哇，紐尼斯呢個我真係我替佢擔心㗎。佢而家嗰個定位係我唔知佢點融入到隊波。佢做二傳或者可能佢真係做啲細膩啲嘅配合，我 feel 唔到佢哋有聯繫嘅，係咪？甚至乎其實我嗰日同即係大家睇直播都有講臨尾度，遠藤漢係嘛？遠藤嘛，仲有係哇！一出嚟嗰腳波咧，其實係驚啊，真係係嘛？俾人三個夾甩佢嗰下，突然間 feel 到好似俾人圍，俾啲細路俾人圍咁嘅 feel。我幾擔心㗎，嗰個位係跟住就基艾莎啦，基艾莎出嚟咧，我咪話有一球波阿紐尼斯佢唔傳俾基艾莎，跟住就自己射鬼咗出去，跟住完一場之後，基艾莎咪唔知指住佢同佢唔知噏乜嘢咁樣啦。我覺得都係講翻嗰球波嘅啫，如果唔係唔通同你講話say hello 學意大利文咩？應該唔係嘅。即係某幾個球員，你會明白到，咦會唔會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喺個輪換上邊真係暫時都未必做到佢想要嘅嘢咧？你哋覺得咧？我覺得史洛波咧係要時間學啊，即係啱啱你講遠藤航嗰個特別有印象嘅，就係其實佢真係想做啲加分比做嘅嘢，而令到佢真係叫做 hesitate 多咗少少。嘢。點解 hesitate 多咗少少？而米蘭又想追翻個得失球嘅時候咧，佢就出現呢啲咁嘅局面啦。所以係要時間適應嘅。除咗佢哋嘅狀態之外，仲有對戰術嘅理解啦。因為如果要控制場面傳波，仲要有叫做 carrying，即係 carry 個波喐咧，就一定要好夾同埋要個理解好足。咁呢啲一定要時間啦。而狀態上我又唔會太擔心，因為我哋等陣會講對韋斯咸嗰場聯賽杯咧，就真係要佢哋力谷狀態一個最佳機會啦。而我特別想補充就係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叫做史諾對森林嘅交嗰個學費咧，啱啱講嘅國際賽學費係我哋事前嘅擔心啦。但係傳咗場波，我最擔心嘅一樣嘢係咩咧？就係紐盧其實佢嗰個叫針對性嘅戰術咧，佢真係㗎。其實佢做嘅功課同我哋做功課差唔多。我哋知道史諾波係打中間去，就算左右點都好，佢都係想拉翻件事去中間入嘅時候咧，哇！估唔到森林係縮晒去後面之餘咧，上半場仲要放棄進攻，零射門，兩隊翼係由中場嘅球員去客串，哇！呢個 low block 嘅針對性戰術咧，呢個就係我哋事前我估到會出現㗎，但係估唔到喺我哋晏菲路主場，然後完全拆解唔到咧。就係嗰個情緒位啦，但係咧，俾人撳住，好似俾人撳住食咁啊！嗰場係嘛？係啊，其實我不斷咁樣，我要樂觀嘅嘢就係我要讚紐盧真係做得好好咯，啲功課啊、針對嘅部署啊，全部都真係捉住你嚟做嘅，係啊。同埋係你會見到咧，即係嗰場波嗰個捉棋嘅位咧，最令我哋可能球迷咧，大家都後邊事後都有講就係變咗3-5，變咗3-4-3嗰個打法，臨尾抽起江拿迪，跟住拱TAA 上去，兩隻閘就打咗即係落左右兩邊嘅中堅啦，叫做哇，即係大鑊到咧，後邊又唔穩，前面又攞唔到波，因為你後邊雲迪克係完全係用解圍嘅方式去清個波噶嘛，係啊，中場斷晒，哇！臨尾嗰10零分鐘睇到拗晒頭，都唔知做乜嘢，呢個係。即係我哋呢情緒位我哋，喂，但係我覺得，如果不如咁樣講，我呢個我覺得可以拗，可以真拗下喎，就係嗱，你睇淨係睇呢一場咁，當然係瀨晒嘢啦，一抽走江拿迪之後，即係雲迪克又守一個人守又守唔嚟，守得嚟都好，都根本控唔到個波，咁 TA 亦都係啦，TA 亦都冇波可以用啦嚇，咁所以
你話想追翻一球，甚至乎想追反勝，用呢種方法，你用呢一場波去睇咧，係徹底失敗嘅。喂，咁但係如果我哋宏觀啲啊，即係拉長少少去睇，你會唔會覺得，咦，係嘅，呢一次係衰咗嘅，但係個 mindset 好值得推崇嘅喎嚇，即係會求變嘅嚇，會試到得為止嘅。我唔知道最後試得唔得啊？即係求變呢樣嘢，我唔知最後成唔成功啊。但係我都幾相信係唔求變就好少會有進步噶嘛。係咪？咁可唔可以就係 OK？我哋俾多啲時間史諾啦。好啦，呢次你舐咗嘢啦，下次可能都仲舐㗎嚇。但係舐到有朝一日就咦一變落後緊嘅時候一變，真係變到啲奇招出嚟，會唔會有咁樣嘅憧憬咧？可以？咁史諾都係帶緊第4場波啫。如果你話要奇招啊，同埋即係其實佢係練咗個 Plan A 練得咁好，已經好叻㗎。即係 Plan B 未有時間練咧，係可以體諒嘅。我呢排睇 Twitter 學識咗個字叫 teething problem 啊，咁啊你大家都湊女啦，係啦，就係個女出牙嘅時候就會有嗰種一定要忍受嘅痛啊嘛。咁其實呢個就係應該要俾嘅時間嚟嘅，只不過係我哋森林嗰場主場輸，仲要有呢種狼狽嘅感覺，令到我哋將嗰個風險啊同埋嗰個情緒又放大得都幾緊要。我記得我一完場即刻諗起張堅庭先生講嘅就係輸波第一件事最緊要就係遠離呢個 social media。係啊，所以我哋好叻㗎啦，我哋隔咗成5日先至錄呢個節目，沉澱晒先至嚟嘅。因為所以我哋之前邦傑所講就係係啊，要俾佢練下 Plan B 同埋練變嘅，係啦。我前日咧中秋嗰日咧，咁我同阿張導咁啊講個中秋節快樂啦，跟住咁啊問下佢啦，佢話佢仲療緊傷，跟住我話唔緊要，我話今晚對 AC 會贏㗎啦。但係嗰日森林我諗即係仲有幾件事我睇完之後係有少少擔心嘅，即係頭先講咗即係換我哋其實後邊換咗紐尼斯同埋加寶出嚟係咁冇啦，成個戰略都失敗啊！你可以話完全換邊個出都冇用啦。但係我想特別提下就係居迪斯宗斯喎，甩得都頗恐怖下喎。咁嗱，我覺得即係。唔知係咪偏見啦？即係譬如遠藤航咁先算咁上年嚟嘅時候大家都唔睇好佢啊，但係佢真係證明咗自己有學習能力，亦都有嗰個熱誠啊、鬥志啊，有個 passion 喺度啊，即係可以克服嗰個困難嘅。咁結果係最後做埋正選，救世主都幾次啦，係咪？但係居迪斯宗斯某程度上就係金童嚟㗎嘛，即係其實冇乜點受過咩風浪㗎，你可以話咁而家呢個狀態點樣睇咧？即係唔係一個做到一個稱職嘅後備咧？我係悲觀啊！今次真係，因為咧居迪斯宗斯成日被批評咧，你都悲觀，我都悲觀啊！因為佢被批評嘅就係佢持球太耐啊，甩波嘅 timing 唔準確啊，其實係有少少似家普打中間啊。因為咧一啲打開翼出身嘅人，其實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其實居迪斯宗斯攞呢一個叫做預備組嘅最佳球員嗰年咧，佢係打左翼㗎，佢係打古天奴嗰個位嘅，佢成日都會 cut 翻入中間射波，所以佢嗰個成長咧其實係持球係佢入咗血㗎，而最多人對佢嘅批評就係佢甩波個 timing 差。咁呢樣嘢係我諗啊，即係起碼要至少2個月啦，先會。即係叫做吞翻正。如果佢有個好好嘅進步，我都會好驚喜。但係我係會遲。佢冇2個月嘅出場俾佢啊嘛。冇錯啊，就係呢樣嘢。要佢自己練波咧，就真係就比較悲觀啦呢方面。係啦。其實我覺得居迪斯宗斯咧最慘就係佢未係好有一個好突出嘅一樣必殺技 skills。係啦，即係你玩 FIFA，佢冇嗰粒特別嘅星，你係唔係好清楚個定位係乜嘢？打左邊佢又試過，打可能叫防我諗DM 位或 MC 位啦，係啦 Central Midfield 啦。咁佢就學咗，我覺得佢好似有啲少學咗阿軒達臣，即係我成日覺得佢係後期係即係師承阿軒達臣，即係嗰啲望左望右，係但係踩住個波先嚟望左望右嗰啲咧，即係你好多嘢都甩波慢啊嘛。但係其實佢應該
佢開初係好中意上腳嘅，因為挨左邊，佢好中意向前，唔甩波，但係就開始控制到佢啊，你唔好箍咁多波上去啦，但係就箍住個波原地，唔係好遠嘅範圍，就好慢，搞到佢而家係好似迷失咗，佢唔知要做啲乜嘢，佢唔似話艾利諾其實你會知道佢係做啲乜嘢嘅，係，甚至乎遠藤航你會知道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嘅，但係再加埋你居迪斯宗斯，其實佢有 fit 過嘅，佢有好表現出現過嘅，但係一出現之後咧就無厘啦間就會傷咗，跟住所有嘢推倒重來又嚟過，跟住嗰啲位啊俾其他人去搶咗，變咗冇乜機會去表演。我係覺得佢際遇法係唔係咁好，令到佢個成長好似已經停止咗。係我覺得呢個最恐怖，其實真係好似嗰啲靈光一閃都冇埋啊！而家，即係嗰陣時啱啱出道都會有啲靈光一閃扭你兩扭啊，跟住射一個世界波啊嗰類都做到噶嘛。而家係好似即係好啦，學你所講，好似樣樣嘢都好似未到嗰個標準可以喺度繼續踢咁樣。咁呢個真係有少少擔心啊！真係。係嗱，我問心啊，即係大家你會覺得佢係擺嗱而家中場咁擺，甚至乎我擺埋去上前場啦，你哋會覺得佢係適合踢咩位？其實我真係諗唔到啊！我淨係記得佢曾經踢過右閘係唔錯嘅，我都記得。咁所以係啦，即係一森林嗰場波，其實就係啦，踢唔輸都輸咗啦。我只可以話咁啊。學費就真係俾咗㗎啦，我諗他學唔學到嘢啦嚇，即係應該要如果正常，如果呢個學費如果想超值嘅話，至少學到3-4樣嘢㗎啦，即係 FIFA 病毒如何處理啊，變陣啦嚇，Plan A 變 Plan B 究竟係咪需要咁大刀闊斧變到亂晒龍啦？咁同埋呢個即係後備兵嗰個運作點樣啦，就諸如此類啦嚇，再加上我覺得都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連我哋呢啲即係半桶水嘅都睇到史諾就係上半場hold 住勒住，好似胸有成竹啊！咁下半場先至所謂嘅禁制，咁頭3場就順風順水嘅，冇乜挑戰嘅。呢一次真係俾人哋篤中咗之後咧，就好似 motivate 球員嗰個能力好似唔係咁強喎。咁呢啲我覺得佢都係要即係好好翻去攝到枕頭諗下㗎啦。同埋我自己就希望。嗱，我自己覺得我唔介意領隊係會批評啲球員嘅，有啲球員係會受呢套嘅，但係我希望佢係嗰種都會批評自己嘅，即係內心裏邊會批評自己啦。即係有啲人你知道有啲上司係我批評人嘅啫，永遠都覺得自己啱鬼晒噶嘛，係你哋做得唔好啫，我冇問題㗎。咁我希望佢唔係嗰種上司啦，我希望佢都係會自己檢討下自己都有少少問題，有少少即係需要進步嘅地方啦。如果係嘅話，咁我覺得呢啲3分都值得嘅，就算跌咗出去都，如果換到呢啲咁樣嘅得着。咁當然啦，我哋調翻轉頭講啦，其實如果你順翻時序講咧，其實可能 AC 米蘭呢場咧嗰個先失波先，嗰個之後嗰個回覆反應咧，其實可能係已經係跟正咗嘅一件事嚟嘅喎，係嘛？咁睇咪舒服啲啊？應該樂觀翻俾下邊，同埋佢生日，佢嗰生日心情好，即係之後大讚班球員，咁嗰下我都覺得係好事嚟嘅。但係我就覺得我自己心裏邊就覺得佢講多咗一句嘅，即係佢話：喂，如果呢班友啊嗰日都踢得咁好啊，嗰日就一定唔會係啊，我都覺得多咗嘅，係唔需要咁樣。呢句係多咗就算啦，係咪先？冇錯。好啦，其實咁我都補充多少少，就係我個樂觀位係咩咧？啱啱方傑講其中一點就係佢唔識點樣去處理low block 嘅防守啊嘛。咁啊，即係呢個係我哋要交嘅學費啊嘛。其中個樂觀位就係今年英超咧，真係會咁樣打 low block 嘅球隊咧，其實比以前少啊。因為最出名打 low block 嘅水晶宮啦，同埋韋斯咸咧都換晒領隊啦。咁咧佢哋都換咗啲傾向持球同埋進攻多啲嘅球隊，所以咧森林嘅呢個 case 咧比上我諗我唯一而家最擔心就係對愛華頓咯。係啦，愛華頓一定咁樣打，所以呢個就係佢最大嘅挑戰。哇！你呢個 tag 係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下一 part 正就係諗住咧暫亂歌病咁樣咧，傾一傾呢個愛華頓嘅。我就係正想同你講，喂，我哋下次對愛華頓嘅時候，分分鐘已經對翻莫耶斯啦，對翻上年韋斯咸，對翻上年韋斯咸嗰個領隊啦，係咪？冇錯，冇分別㗎，都係要踢翻嗰啲咁樣嘅防守㗎。
點解會想講愛華頓咧？就係好好笑嘅。我分享下我呢一次睇 AC 米蘭嘅經驗就係、我好有心咁樣專登去咗利物浦嘅一個高爾夫球場嘅酒吧去睇，即係嗰場歐聯賽事。咁就好啦，咁啊開開心心咁，你先引3-1去到尾段。咁咦，突然之間咧莫名其妙喎，場波明明好平淡喎，個情況，嘭一聲全場歡呼喎，拍晒手掌，唔知發生咩事喎。咁我就好好奇啦，係咁周圍望，跟住問隔離個人發生咩事啊嚇，即係咁樣啦。即係佢嗰個人就話啊 Everton 輸咗12碼。原來咧好多球迷係一路睇緊利物浦場波咧，一路就關注緊聯賽杯嗰場賽事。咁我先知道，咦係喎嗱，當年曼聯贏緊即係7球嘅時候咧，其實愛華頓咧係好辛苦咁樣同修咸頓拼到最後嘅，輸鬼埋。咁咧就即係利物浦嘅球迷當然好高興啦。咁但係我望一望，哇喺應該離換帥嘅日子都不遠啦，因為咧佢聯賽就幾多啊？全敗係嘛？4連敗係嘛？嚇，跟住聯賽杯主場都衰埋，咁即係仲有冇彎轉先嚇？即係仲係咪真係仲換翻莫耶斯先落去救命㗎咯？要喂下年新球場真係落英換命夾翻。可能專心聯賽咯，輸咗呢啲杯佢啦，冇搞咁多嘢啦。嗱，我睇翻賽程，喂，原來我哋12月7號先對佢嘅喎，咁睇嚟都真係未必對好大機會達至喎，真係都大機會喎，真係未必捱到。見翻老朋友莫耶斯，哇，可能奇雲金寶咧，可能冇奇雲金寶，積基卡，即係翻返轉頭嗰啲咧，喂。講笑啊！但係應該嗱，愛華頓其實我諗最傷就係咧，佢連續2場聯賽都輸，反級反輸咧。哇！呢個位咧，真係我諗佢要反彈都幾難搞。佢仲要唔係普通反輸喎，大佬，你唔係領先1球俾人吸翻2球，你領先2球俾人吸3球，其實難度頗高㗎。係啊，你呢個位其實你睇翻啦，即係當然你近排啲人就會講話拎碧福特嚟講啦，其實我覺得真係唔係下下入晒佢數㗎喎，哇係你嗰啲中堅，喂斬個波入嚟，你跳又唔夠人哋跳，又唔跟得貼，下下都俾人衝埋嚟嚼嘅，又整球世界波咁樣，其實係咪真係好關佢事咧？即係你成日笑佢手短成咁樣，咁你都要前邊真係幫到手先得㗎，你而家。頭先我哋數過啦，仲係用緊艾殊利楊格喎，米高堅尼做中堅，好大鑊噶喎，係即係你俾人扣分都未降班啊，但係你而家咁樣搞法咧，即係可能似噶啦，真係咁樣搞落去。但係我咧就玩 Fantasy 咧，就做咗啲功課嘅，我發現咧愛華頓之後嘅賽程係幾靚。即係如果你之後嘅賽程佢都冇翻身嘅話咧，咁一定就真係冇再見大字。係啦。我覺得大字分分鐘呢個禮拜都未必頂得住啦，係嘛？即係莫耶斯有功勳喺身嘅喎嚇，救亡部隊一定係即刻諗起佢嘅喎，喺愛華頓層面。同埋咁啊係，因為呢個禮拜就係對李斯特城係啦。同埋今年真係唔落得班嘅喎，理論上佢對佢個球場嚇。美輪美奐咁樣，你真係唔通真係攞嚟踢英冠？咁係啦，即係密切期待佢嘅事態發展啦。我而家好留心呢隊波啊，所以即係真係啊，即係呢個都唔怕同大家講啦。我嗰日咧，我好少賭波嘅，其實就即係我冇賭波嗰種膽識嘅。我嗰日輸咗2球俾維拉嘅時候，我都同阿 Julian 佢哋講啦，喂，反勝有5倍幾6倍，幾多倍？好值得，即係好值得諗喎呢個。咁我都未開始即係落注啊，嘭一聲已經俾屈堅斯追翻球啦。咁跟住就即係個故事發展就好順利咁樣就配合晒個事態啦。咁我覺得即係長追有着數嘅喎，説不定啊呢隊波。咁啊，即係不妨可以考慮一下，即係攞嚟增加大家嘅入息嘅。喂，唔好意思，不過要留意翻。
留意翻佢個球員啊，阿班夫韋治啊，即係曾經我哋傳過，係好似想買嗰個，其實佢係缺陣係超大影響，佢真係 carry 緊佢條後防，所以睇下佢幾時出嚟，呢個要留意。即係班夫韋治呢個位就係令到佢呢排失咁多波，中門大開，我覺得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啦。喂，同埋唔好意思，即係翻返轉頭咧，頭先我提到奇雲金寶嗰個咧，因為我已經唞唔，即係奇雲金寶已經即係不在啦，咁係我要包翻個底先啦 ，sorry 啊。係。喂，咁繼續。我哋回憶係啦，係啦。好啦，我哋去到呢個展望將來嘅時間啊。咁啊，嚟緊有呢個禮拜有2場波啊。咁啊，第一場就係聯賽啦。咁啊，繼續主場啦，對呢個班尼茅夫啊。咁啊，有少少哀兵嘅味道㗎嚇。點樣咧？即係嗱，班尼茅夫其實我都有睇咗佢對車路士嗰場波，真係踢得好㗎。係啊，係輸個人質素啊，就真係冇計嘅。如果嗰球12碼入咗，我都幾肯定其實車路士係唔知點算㗎啦。仲有個中微波。係啦，即係咬住咁樣，最後就真係靠個人質素。尼干古啊嘛，譯咗。咁就安干古啊。總之係啦，即係嗰位法國嘅前鋒啦。咁就真係話自己一個人喺禁區舞龍咁舞咁樣就俾佢入咗一球。咁唔關對波事嘅，即係純粹係即係質素能力上嘅分野嚟嘅啫。咁即係呢隊唔易食喎，我覺得比森林更加唔易食嘅喎，有可能。我認同。但係我係咁調翻轉睇喎，因為伊拉奧拿係一個好重視進攻嘅領隊啦，而呢個都係班尼茅夫換帥嘅主人啦。而其實佢哋車路士打得好多係就係個進攻一浪接一浪，而史諾反而咧就係唔怕你攻啊，而家係最驚你縮啊。我覺得如果有空位嘅球隊咧，史諾係有權咧係撕開佢哋嘅防線，可能係一場大手交易啊！我嘅睇法係，兩邊都有波入。我會咁睇，係啦。嗱，我就似方傑嗰個諗法嘅。嗱，我而家咧就今場波我係覺得保守少少，即係我自己估計場波，都係維持翻我哋之前睇法啦，都係拖住嚟踢，跟住都係揾一個時段就去發動呢個攻勢，就去爭取入波，係啦。咁哈比都有講到啦，咁其實班尼茅夫其實會今季暫時睇嚟其實都好主動嘅，係啦，但係我哋可能都唔會同佢鬥攻住，可能都係打反擊，因為其實我覺得見到我哋而家隊波嘅反擊咧，其實係成咗型嘅，有啲嘢睇嘅，啲 1-2 你見到啱 AC 米蘭嗰場波，其實蘇寶入嗰球波其實都係一個反擊，做個 1-2，跟住佢自己再 follow 上去，最緊要就係 follow 入去嗰時咧，其實禁區嘅6碼嗰個範圍有3個人，即係我哋有3個人。第一個我記係咪祖達定係邊個？定亞斯啊 miss 咗，跟住就蘇寶之後其實沙拿已經喺度㗎啦，係啦。咁即係呢一個我覺得，咦係有啲嘢睇嘅。咁亦都可能係其中史諾嘅一個套路。但係就因為就啱啱歐聯，其實都大部分時間踢翻同一班人。嗱，會唔會重蹈翻國際賽發生過即係森林嗰個情況？某啲球員可能真係都攰攰地。而假設如果史諾都係維持勝利11人嘅時候，又會唔會 fine tune 到呢件事咧？贏我覺得都當然我都覺得係會贏嘅，應該要贏啦主場，但係唔一球上落啦，我自己覺得。大手我就再悲觀少少添喎。嗱，頭先講到即係班尼茅夫個領隊係主攻派啊，係咪？咁但係喂，即係阿紐奴 show 咗俾你睇㗎咯喎，即係你咁都唔去參考下，又好似説不過去喎。即係而家有咁大個 role model 擺咗喺你面前，如果即係你真係踢翻穩陣啲、保守啲，咁利物浦究竟有冇辦法可以即係以呢班即係疲疲地嘅主力去撕破到即係可能能力上、陣式上係更加成熟嘅班尼茅夫咧？我係有啲擔心咯。咁即係只可以求神拜佛，就係即係真係鬥攻咯即係真係唔好轉咗 mindset 咯。一轉 mindset，我自己有啲擔心嘅。所以我同意都係一球上落嘅。所以我呢場我係極端地保守地估翻有1比0嘅。我係阿 Julian 咧，係啦。
我估1-1嘅，其實係。哇，好啊！係啊，我估1-1嘅呢場波。唔太負面，但我嘅感覺咯，我嘅感覺係1-1，希望我自己唔中先啦。但係呢個係感覺，我覺得係入到波嘅，但係亦都要小心咯，係啊，因為上場學方健話齋，其實真係有個板俾人睇到，因為一個新帥，即係我哋上兩集都有講到啦，其實熱刺咧。其實似㗎，熱刺換咗領隊之後，開頭係威係勢㗎嘛。但係其實你見到佢而家係瀨嘢㗎，而家係有啲 feel，係俾人哋已經睇到佢點做啦。佢都迷失緊㗎。其實可能佢都好快會要換領隊都唔奇嘅。但係我哋而家叫做雖然第4場啦，但係我都有少少隱憂啦，就係覺得啊，其他人都咁快已經睇到原來。第四場波已經發現咗你個問題咯，跟住開始啲人會 copy 噶啦。咁當然你話每一隊波嘅配合，可能都未必會做到同一樣嘅嘢嘅。但係呢啲硬隊呢啲隊咧硬嘢咧，佢哋打嗰個決心或者可能有人走多一步咧，其實佢個發揮嗰個威力係可能勁過佢哋個人質素嘅。係啊，呢個所以我就係估1-1嘅基於呢一樣嘢咯。Harvey 你咧？我咧就本身係想估2-1嘅，係啦，係，但係我見你哋太悲觀啦，我決定做樂觀嗰個。我係估2-1嘅時候，般尼茅夫要進攻嘅時候，我哋打多個反擊，所以最後贏3-1。係呢個係我嘅選擇。你貴言啊，最好就係你中咁啊，大家輕鬆啲，唔好咁辛苦啦。如果唔係，夠心救1萬㗎啦又。暫時我哋呢場你都係你最好喎。係啊，佢場咩㗎嘛？我哋一齊同生共死咁樣㗎嘛，冇人。咁好啦，睇完呢場英超，隔幾日就有場聯賽杯。咁呢場咧，就係咪理論上應該係會即係輕鬆啲啊？即係雖然對手係韋斯咸啊，但係換轉你係史諾，係啦，但係換轉你係史諾，你會寧願即係唔理啊，照樣拼盡啊，好似坦克咁樣。出個強陣贏夠佢7球，希望可以最後捧杯少少地有個杯捧都係捧杯啊，定係即係唔好浪費精力啦即係派啲即係2、3線部隊出去咧。我係覺得一定係副選㗎，其中一個啱啱提到嘅 point 就係值唔值得去投資一啲學習機會俾我哋啲球員咧？聯賽杯係我覺得係絕對係應該用嚟咁做，因為如果長遠嚟講唔俾機會班副選去學點樣踢史諾嘅波咧，對個球隊咧中後期嘅競爭咧係更加損害得大。因為始終新埋班係咪？咁啊，所以咧，我會期望咧呢一場咧，我哋係會盡出所謂嘅副選啦，就係我哋心目中另一班嘅球員啦。雖然艾利諾傷咗啦，我唔知點樣去調節呢一個位啦。但係咧，我覺得至少正如頭先我所講，我哋提到嘅宗師啦，同埋遠藤航咧，就係對韋斯咸就係要佢哋適應 Snotball 嘅一個最好嘅機會。如果要喺呢個你繼續係。如果佢夠心狠手辣嘅話，其實佢真係可以出基拿靴，跟住昆沙祖高美斯中堅，跟住巴特利、森美卡斯咁跟住中場就係摩頓搭遠藤航搭宗師，前邊就基艾沙紐尼斯，再加呢個加寶嘅，佢係真係有能力係可以咁樣㗎。我係想佢咁㗎，我寧願佢。好危，甚至乎真係大吉利是輸鬼埋真係要俾呢班人去實戰一下你嘅哲學，因為新埋班呢啲機會難得。嗱，理想我就覺得咧，即係理想地，我覺得我都想好似 Harvey 即係或者可能方傑你哋諗嗰個排陣啦，真係需要落場時間嘅，即係可能夾下佢新嘅 form，始終你練波，我哋大家都有時都留意到佢練波，始終都唔係真係下下都11個對11個咁踢噶嘛。其實即係都係喺個概念上邊去點樣演繹，真係要落到場，你要對唔同嘅對手。嗱，韋斯咸咧，我覺得起碼都半主力噶啦，即係都一定同你搏噶啦，可能甚至乎多過半隊去同你砌嘅，因為即係佢哋都需要杯噶嘛，即係尤其是聯賽杯呢啲都係佢哋嘅一個舞台之一。但係現實，我覺得咧
肯定唔會咁出嘅。我覺得雲迪克係會繼續 keep 嘅，但係可能搭住高美斯啦。嗱，巴特利有嘅，嗱，基拿佢一定要出嘅，如果唔係真係反台嘅，肯定。算啦，我覺得呢個係已經唔理佢反唔反台㗎啦，嗰啲好卑微嘅打工仔嗰種狀態㗎啦，已經係，但係冇可能，即係已經講唔通嘅。如果呢啲都唔出嘅話，跟住反而就會睇下嗱，基艾莎啦，基艾莎我覺得係要用㗎啦。即係你上場，喂大佬個分幾鐘，即係其實冇乜意思嘅，即係嗰個地標，即係講出嚟都有啲尷尬嘅。咁反而我會諗緊，咦前邊頭先都有講㗎啦，基艾莎，加寶啦，我當加寶會出㗎啦，跟住紐尼斯，哇呢個組合咧，我覺得應該係唔好睇嘅。三個應該都會踢自己波。嗱，加寶應該會好努力。加波好啲，加波好啲嘅，會不斷餵出去，但係接應唔到咯，可能係。係啦，你應該係會噴血嘅嗰場波。嗱，基亞澤我唔懷疑佢能力嘅，但係喺佢未熟悉或者未配合到任何人，同埋未試過同可能即係同阿紐尼斯再多啲 game time 去溝通之下咧，應該係會幾災難下嘅。我預期應該係會睇到哇點啊大佬，即係嗰啲嚟嘅。希望我會跌眼鏡啦，但係我唔敢想像呢個前線係點。咁所以可唔可以我哋有個共識，就係呢一場聯賽杯，即係真係放輕鬆啲心情啦。希望大家係咪？係嘅。即係如果真係 touch wood 真係輸咗都好，真係唔好咁氣餒或者唔好咁憤怒啦，係咪？即係我諗戰反嗰啲嘢啦。係啦，即係每一個我哋即係現實世界裏邊係有好多現實上邊嘅限制嘅。係。即係好啦，咁啊，今集又差唔多啦。咁啊，下個禮拜就會討論下呢個即係英超嘅賽事，同埋呢個係咪仲有歐聯嘅賽事係嘛？嚟緊呢個博洛尼亞好似係咪？冇錯，都係一週雙賽。係啊，咁啊希望翻主場咯。係啊，咁啊希望即係我哋攞翻3分先啦，追翻貼啲啦。期待。曼城好似唔識輸咁，阿仙奴又咁劣勢之下都贏到熱刺啦，咁啊希望我哋都唔好俾佢哋拋開啊，咁啊下個禮拜再見啦，係啦，OK，好，下個星期再見，好啦，拜拜，拜拜。